喂嗱，部機咧自動開着嘅時候咧，會一個 standby mode 嘅。standby mode 之後咧，如果真係要校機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setting，撳呢個掣入去。跟住咧嗱，正常咧顯示晒而家嘅 setting。如果你嗰個好鬼麻煩嘅細佬話要加減嘅話，就將我哋想加減嘅地方撳呢個向下向上。譬如咁啊，呢個 inhale pressure 咧，如果要校嘅話咧，揾個綠色位置啦，揀好咗之後咧 modify， 你可以上下加減嘅，得唔得？而家佢話要22度先，如果唔夠你自己加上去得唔得？嗱 confirm 咗嘅撳 tick 好，或者撳個 OK 得㗎啦。譬如另外，如果有個叫做exhale 嘅 pressure， 依家係-24嘅，如果佢唔想又好大力嘅時候咧，你又 modify 呢個掣喺度上下加減。嗱，如果你想加大嗰個負氣壓嘅時候咧，係向下㗎嚇。OK， 上就減翻嘅。而家-24㗎。OK， 冇嘢撳㗎啦。跟住咧撳完晒之後咧 set 好晒啦，校完晒啦，佢覺得 OK 啦，有個 finish 呢個掣撳一下，出翻一個 standby mode。如果用機嘅時候撳 therapy 呢個掣，部機嗱而家部機咧本身係 standby mode 咧，你聽有風聲嘅。如果真係用嘅時候咧，撳一下個掣咧，會大聲好多嘅。佢自己會喐㗎啦，佢自己揸住個 mask 就得㗎啦。唔用嘅時候咧，撳翻一個 standby 掣，佢自己會停嘅。咁仍然都有個細風聲，跟手停機係咁。